嘅跡象喎，而且目標仲轉咗去年青人度添，而手法亦都有改變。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好，又做成一單生意，寄啲嘢出去先。咦，家姐，包嘢嚟㗎。哦，係我條幸運頸鏈到咗啦！哇！咦，條鏈咁特別嘅，你喺邊度買㗎？我係咧 Johnny 師傅咧個網站度買㗎。呢條咧叫印度幸運頸鏈，戴咗啊會行好運㗎。你上網買呢啲嘢？嗰個 Johnny 師傅信唔信得過㗎？係啊，呢個師傅嘅網址咧係我個 friend 介紹俾我嘅，咁佢咧就係專賣呢啲嘢同埋幫人哋睇相㗎。我都幫襯過佢好幾次㗎啦，次次佢都好準時送貨嘅。而且啊，師傅話都幾好人㗎，成日都喺 email 度同我分析買啲乜嘢對我有咩用。嗱，好似呢條頸鏈咁啊，都係佢教我買嘅，仲俾我9折我添。我唔係話你上網買嘢俾人呃，而係我話你買埋呢啲嘢咁迷信啊，有冇用㗎？唔好理我啊，我覺得得就得啦。上次啊，我買咗呢個愛情女神公仔啊，明明啊即刻對我幾好啊，仲成日送禮物俾我添啊！嗱，明明即刻打電話俾我啦，唔同你講住。我唔理你啦。喂，明明，大包做咩啊？係咪今晚又有食飯先？喂 ，April 啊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你講啦。明明啊，快啲講啊！咦，隔離嗰個係邊個嚟㗎？April 啊，我哋不如分手啊！吓？你講笑咋嘛？我哋做乜無啦啦分手啊？明明啊，你冇咁婆婆媽媽啦！等我嚟，等我同佢講。喂 ，April 啊，我叫做堅堅啊。阿明明咧已經係我嘅 honey 嚟㗎啦，唔該你死咗條心佢啊！冇理由嘅，明明同我一齊都好好嘅，你好似係男人嚟㗎喎，明明唔會中意男人㗎，你快啲俾翻佢聽啊！其實我同你講啊，我哋兩個喺埋一齊已經好耐㗎啦，唔該你死咗條心啦，你以後唔使再揾佢㗎啦，佢亦都唔會再聽你電話㗎。明明啊，我哋走咯。冇理由㗎，點解會無啦啦分手㗎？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遲啲再打過啦。電話暫時未能接通，請遲啲再打過啦。電話暫時未能接通。明明冇理由唔要我㗎，我仲買咗個愛情女神公仔，之前都仲好地地嘅，唔通出現咗啲咩問題？啊，一定係啦，唔得，我要去揾 Johnny 師傅先得。咦？呢個咪上次同我買幸運手鏈個女仔，咁快又想買貨？感情煩惱問我點做？好，就幫下你。請問你係咪 Johnny 大師啊？你係 April？係啊。出事啦！出事啦！咩事啊，大師？我有咩事啊？印堂發黑，陰氣好重。
有好多污糟嘢跟住你，仲好大殺氣添。佢想逼你嘅身邊朋友離開你。最近你係咪好夜翻屋企咧？係啊，我平時都好夜放工翻屋企㗎。係啦。你係咪最近有身邊嘅朋友離開咗你啊？哎呀，唔怪得知我男朋友離開我啦。大師啊，你真係要救救我啊！殺氣太大，好難。辦法唔係冇嘅，你依我計劃去做。冇問題，解決到就得㗎啦。咁你將你身上高同埋銀行所有嘅錢攞晒出嚟，俾我作法引嗰啲衰嘢出嚟，咁我先有機會捉咗佢㗎。佢哋就唔會再纏住你㗎啦。咁啊？你要信我 Apple 嗱，呢一種咧就叫做7749陣，要將你所有嘅錢攞晒出嚟作法引嗰啲衰嘢出嚟，然之後我先有機會捉佢㗎。咁佢哋就唔會再搞你啦。不過我好傷元氣啊！不過我見你啦，嗱幫襯我咁多次，我即管幫下你啦。咁好啦。咁你攞完錢之後咧，一陣間咧你就過對面馬路個路口等我。我哋然之後再揾個地方作法。記住啊，一定要攞晒所有錢出嚟啊！如果唔係就唔靚噶啦。哦，知道啦。一陣間見啦。咦，師傅啊，呢個係咩嚟㗎？你有所不知噶啦，呢個咧就叫電子羅庚，係幫我哋揾吉位噶。咧前邊呢個位置咧就吉位啦。哦。我哋就喺呢度作法啦。哦。嗱 ，Apple 啊，我叫你帶啲錢，你帶咗嚟未啊？哦，都帶咗㗎啦，師傅。咁一陣間你將啲錢咧擺落個信封度，再擺落個法袋度。我係將個法袋咧擺喺神壇嗰度作法。咁喺作法嘅時候咧，你背向神壇，合十雙手，千祈唔好望啊！如果唔係，就唔靈噶啦。哦，明唔明白？好，明白。Apple， 你可以擰過嚟啦。哦，係咪已經搞掂啦？我作法完噶啦。哦。不過你一樣要合十雙手，直至到啲香燒晒為止㗎。仲有一樣嘢喎，包錢你依家可攞翻去，但係要聽日先可打開。如果唔係，就前功盡廢㗎啦。哦，明白。哎呀，師傅，今日真係唔該晒你啊！唉，乜説話啊？你我有緣，我都係盡人事嘅啫。我走先啦。咦，家姐，翻嚟啦？係啊。呢包咩嚟㗎？呢包我啲錢咯。嗱，啱啱先至作完法，千祈唔好打開喎，一打開啊就弊㗎啦。我哋廁手先。攞錢作法咁奇怪，唔會係祈福黨啩？咁都得？喂，家姐，你成袋報紙嚟㗎喎！吓？唔係嘛？我啲錢點解會咁㗎？騙徒就係利用咗事主對佢哋嘅信任去行騙㗎啦。佢哋首先會透過互聯網去認識事主，再訛稱自己可以教人養鬼仔、祈福，甚至係驅魔，跟住就會乘機約事主出嚟落手行騙㗎啦。所以無論係老人家又好，青少年又好，如果有人同你講可以利用你嘅財物去幫你祈福作法嘅話，唔使啦。而一眾祈福黨嘅騙徒，其實就干犯咗以不誠實手段取得財產罪，一經定罪，最高可以被判處監禁10年㗎。希望各位特別係年輕嘅朋友要謹記上述嘅忠告，提防被騙。係啦，Samuel Sir，講開騙案呢，我哋下一節翻嚟所報道。